足量嚟啲就每一次出嘅量嚟啲都係賺啲咯。即係100萬嚟啲就爭10幾萬咯。如果爭得差啲嘅100萬爭20-30萬咯。咁而家你啲佢有權話唔俾你，或者有權話唔俾，或者有問題你啲，佢都一定揾啲挑啲骨頭翻嚟，即係挑啲毛病翻嚟俾你哋話唔出糧嘅。即係佢哋嗰個呢個盤你啲就話一個進度款嘅。佢批初頭你啲就話批唔到糧嘅，嗰啲糧你就話有啲手尾未執，咁你啲就話顧問咪咁講咯，我唔係唔做啊，係啲手尾睇有啲手尾未執你咧，佢收唔到貨咧，所以批唔到。我嗰邊多咯30幾個工人咯，30幾個工人。因為成單就包晒噶嘛，棚架都我做噶嘛。你主要係做啲咩？我主要成單包晒，成單即係外牆啦、外牆棚架啦、石屎啦，同埋油漆啦，係咪？咁入邊咧就公家位啦、廁所啦、走廊啦，咁總合約咧我就2200萬，佢同業法團簽咗就3900幾萬，係啦。咁呢度已經做咗18個月㗎啦，頭單尾差唔多2年㗎啦。咁早2個月前就拆咗個棚㗎啦，係啦。咁基本上有90%嘢都完咗㗎啦。咁佢已經5個月前已經冇俾錢我㗎啦。佢唔好咯，即係成日都錢就賺咗嘛。佢3000幾萬中標，我同佢做2000幾萬、2200萬，咁佢咪賺晒錢啦？咁我唔理人哋啦，做公平嘅嘢。